Hello，各位朋友，丁丁啊！哇，大家已經睇到好多海膽係咪啊？係啊，今次就係介紹海膽主題嘅 Omakase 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鍾意食海膽嘅朋友一定唔可以錯過。嗱，而家呢間餐廳咧就做緊限時嘅優惠喎，可以一次過試食咗8款嘅日本嘅白海膽，好難得㗎。當日去到咧，已經見到有部分客人已經到咗咯喎，準備開餐啦。嗱，師傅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就為我哋介紹不同嘅海膽啦，就係配不同嘅款式喎。你睇下啲海膽幾靚幾新鮮，我見到咧已經係好流口水啦，好想快啲食啊！嗱，第一味咧就係白粟米配白海膽凍，佢好似有啲啫喱咁嘅味道，係配上一啲白嘅粟米，加埋一啲海膽落去嘅，都幾清甜嘅喎。跟住呢個係水雲鹽水白海膽。咁啊，水雲裏邊就係綠色嗰啲係一條條絲咁嘅，咁佢係凍食嘅。呢個天時雪咧就係最舒服噶啦。而呢一個咧就係特 A 級嘅白海膽，師傅提議我哋咧就係首先係咧淨食，唔好點其他嘢，試到佢真正嘅味道之後咧可以再加少少鹽，就食另一番味道啦。你睇下份量幾多，一啲都唔手軟噶。跟住師傅切緊呢個咧係和牛嚟噶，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淡雪鹽和牛馬糞海膽啦。嗱，師傅加咗少少鹽落去調味，再加上一啲咧秘長炭落去燒，特別香口香味。哇！你睇下啲油花溶晒落去，你睇下師傅啲手勢幾靈活，哇，好靚啊！最主要就係嗰啲海膽包住喺啲和牛裏邊，見到嘛？一入口咧係融化，非常之好味。跟住呢個係炭火燒焗蝦夷鮑魚，佢個鮑魚質感咧係好彈牙噶。跟住呢個咧係好好食噶，係紫蘇白海膽天婦羅啦。你睇下，佢用紫蘇葉包住啲海膽嚟到酥炸，好香口。另外左邊呢個咧係馬糞海膽蟹肉卷，裏邊咧係塞滿好多蟹肉噶，非常之甜美啊。跟住咧，我以為咧淨係食海膽，我忘記咗有壽司。你睇下師傅啲手勢咧，幾正宗，幾專業。佢幫我哋做緊呢一個咧，就係脆口筆記貝啊！哇，見到都已經好想食啦。跟住咧就係有絲平魚，呢個係有魚腩啦。跟住係一個灼燒嘅膠碟魚，呢個係白魷魚海膽。你睇下呢個拖羅幾靚。哇！一啖好好味啊！跟住師傅咧為我哋做呢個壽司咧，就係加添咗魚子醬喎，更加矜貴啦。食到呢度咧，其實已經好飽啦。原來仲有個麵啊，佢叫做香濃海膽，配搭一啲好細滑煙韌嘅麵條。嗰啲醬汁你見到嘛，係好香濃啊，所以咧我都忍唔住食咗少少。跟住呢個仲誇張，係一個甜品，喺一個 crème brûlée上面仲加埋啲海膽俾我哋。我咧就點咗杯梅酒喎，同埋最後咧就有一杯栗子味嘅雪糕，真係完美嘅結局啊！嗱，呢一餐咧海膽宴真係好豐富，價錢係1680，我覺得都幾抵食嘅，因為試到好多種味道嘅配搭，幾新鮮啦，同埋環境都好舒服。大家朋友唔好錯過今次嘅機會啊！做到8月31號㗎咋，快啲嚟試下試食啦！